大家好，又到價量飛車黨嘅時間啦。咁啊，熟悉我嘅觀眾咧，都知我係一個幾中意錶嘅人啦。好多時我試車嘅時候咧，咁都好多觀眾留言問：哇，Lawrence 戴緊啲咩錶啊？咁啊，係嘅，我係一個錶迷嚟嘅，亦都係一個勞力士嘅錶迷啦。咁啊，自90年代初咧就買咗人生第一隻勞力士啦，就係我手上戴住嘅16570 Explorer 2啦。咁啊嗰時興啊嘛，咁啊覺得自己好有 taste 嘅。咁啊幾年之後咧，咁啊逛下啲錶鋪啦，咁啊好多錶迷喺櫥窗度睇錶啦，咁啊無意中睄到一兩位錶迷咧，手上戴住嗰隻勞力士咧，同我嗰隻 Explorer 2咧好唔同啊。咁啊似咩咧？就好似呢隻咁啦，嗰個玻璃咧又拱晒出嚟啦，啲刻度咧又黃冚冚啦，同我手上戴嗰隻 Explorer 2咧好唔同。咁啊，於是咧就翻屋企上網揾下資料啦。咁啊，原來呢啲咧叫舊裝勞力士喎。咁我嗰時都唔識噶嘛。咁但係去到今日咧，我已經跌咗落呢個深淵啦。冇錯啦。咁啊，今集咧就係同大家講下我點解會咁中意呢啲舊裝勞。玩開錶嘅人咧都知道㗎啦，勞力士咧從來都係一個神秘嘅組織啦。莫講話以前啦，就算而家咧都唔會交代太多物料啊或者機械上嘅改動嘅。所以咧官方上邊咧其實冇一個何謂舊裝勞力士嘅説法嘅。咁啊去到呢度啦，咁啊拗頭啦。咁何謂舊裝錶咧？買隻新錶翻嚟戴幾年就係舊裝錶，咁當然唔係啦。嗱，咁啊較為學術化嘅定義係咩呢？就係勞力士已經冇用好多年嘅物料或者技術咧，呢啲錶咧，我哋都視之為舊裝錶。而喺普遍嘅玩錶界咧，舊裝錶嘅定義咧就係大概指由50年代至90年代初啦，採用膠鏡啲 index 咧係採用 tritium 物料嘅勞力士咧，就視之為舊裝咧。因為呢兩個物料咧，而家嘅勞力士咧已經冇用好耐嘅啦，成為咗歷史嘅一部分。好啦，先講下啲膠鏡啦。咁早期嘅勞力士咧，當然係未有呢個藍寶石水晶鏡面啦。咁啊，但係由於呢啲錶咧都要應付基本嘅防水需要咧，所以咧佢哋用咗一啲叫 acrylic glass 嘅膠鏡咧去代替呢個藍寶石水晶啦。咁啊，例如1016啊嘅 Explorer One 啦，1675嘅 GMT 啦，1803嘅 Day Day 啦。咁呢啲錶咧都係用膠面嘅，但係由於佢哋嘅防水機能咧唔係需要非常之強大，所以呢個膠面咧又唔係話非常之厚，你就咁睇就咁摸上手咧，其實同而家啲新錶咧差唔多嘅啫。而 Submariner 512、513、508、6538呢一類咁嘅深潛咧，由於佢嘅功能咧要抗衡好高嘅水壓，所以咧膠鏡咧就要做成俗稱所謂嘅波膠面啦、卜鏡啦，甚至乎圓拱形嘅 dome glass 啦。佢嘅目的咧就係令到膠面咧每一個部分咧都承受到較平均嘅水壓啦。咁而1665C Jeweler 呢類要承受高達600米水深嘅更專業嘅型號咧，佢哋嗰個波膠面咧更加咧會從B 級啦谷控到 C 級啦。咁啊，另外仲有1680啦，呢類有放大日曆嘅深潛咧，膠鏡嘅形狀咧亦都會有少少唔同嘅，佢會有少少凸起同微微起角嘅。咁啊，坊間咧就俗稱呢啲叫凸膠面啦，就係呢啲咁特別嘅膠面咧，令到呢啲舊裝錶咧睇落同新錶咧真係完全唔同嘅。咁簡單講係啲咩咧？就係嗰一陣而家唔會再出現嘅 vintage 味道咯。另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關鍵咧，就係我哋錶迷所講嘅高弱面啦，即係夜光嘅 index 啦。咁呢啲夜光嘅 index 咧，無論喺物料上啦，同埋製作技術上啦，都同而家嘅新錶咧係完全唔同嘅。最初期嘅時代咧，勞力士用嘅咧就係叫 radium 啦。呢種物料咧嘅發光持久度咧就真係唔係好長嘅啫。但係最關鍵、最緊要嘅地方咧，就係佢有好高度嘅放射性啦。咁啊，有傳咧唔少組裝錶盤嘅工人咧，都喺嗰陣時咧患埋癌症添。所以到咗1963年咧，勞力士咧就轉用咗另一種夜光物料 tritium 啦。佢一樣係有放射性嘅，但係程度上咧就微弱好多啦，大概只有25個 MCI 啦。所以咧，你會見到早期啲錶盤嘅6點位置咧，就會見到 T-Sweet T 或者Sweet less than 25呢個標記，而佢
佢嘅半衰期咧係12年半，夜光會失效之餘咧，亦都會開始慢慢變黃同埋變啡。而到1998年開始咧，勞力士咧亦都唔再採用 tritium 啦，咁啊轉用咗一啲完全冇放射性同埋永久發綠光嘅 superluminova 啦，同埋呢個發藍光嘅 chromalite。除咗物料唔同之外咧，舊裝撈嘅夜光顯示方式咧，亦都係唔同嘅。早期嘅黑道咧係冇用呢個金屬釘框嘅，而係直接將一啲未乾嘅夜光塗料咧搽上嘅標本度。由於咧佢要足夠嘅份量咧，先至可以發到好光嘅夜光啦。咁所以咧要搽得非常之厚。所以咧乾咗之後咧就好似一篤膏藥咁，用放大鏡去睇咧，更加會發覺咧好似滲咗啲砂糖上去咁嘅。所以除咗膏藥面之外咧，亦都有人叫呢種夜光做砂糖鏈。標盤 dial 咧，亦都係一隻舊裝標最值錢嘅地方啦。咁好多人都唔知嘅喎，早期嘅勞力士咧，其實係揾好多唔同嘅公司咧去代工做標盤嘅。所以咧，就算係同一款標盤都係黑色嘅話咧，有啲期數咧就會係瀝架面啦，有啲係粉面啦，甚至係搪瓷面。而夜光物料咧又唔完全一樣嘅喎。而隨着時日遠去啦，同埋唔同嘅使用習慣啦，咁呢啲夜光物料咧，有啲咧就會變成檸檬黃啦、南瓜色啦，甚至咖啡色啦。咁啊，相比起而家擺極都唔會變色，隻隻都一模一樣嘅新錶咧，呢啲舊裝錶所呈現出嚟嘅古舊味咧，都係唔會再喺而家新錶上再次出現㗎啦。而家啲錶圈啤數啦，或者啲黑道煙石咧，都幾乎全面轉用晒陶瓷嘅質地啦。咁啊，貪佢剛性強啦，又唔會變色咁啦。但係其實咧，早期嘅圈片咧，幾乎全部都係鋁片再喺上面印刷嘅。咁你稍為撞下佢、刮花佢都會凹或者花啦。咁啊，再加上早期嗰啲印刷技術咧，都唔係太穩定嘅。咁你手指轉得多、摸得多又會甩色啦，潛得水多又會變淡色啦，而且呢啲圈片咧，亦都係由好多間公司幫佢代工嘅，字款嘅粗度啊、字款嘅形狀啊，都可以完全唔同嘅。所以對於我嚟講咧，呢啲圈片咧都係大大提升呢個勞力士舊裝味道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環節。嗱，戴定個頭盔先啦。嗱，講到車咧，我都唔敢認係專家啦，何況係錶啊。咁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呢啲舊裝勞力士嘅，咁啊算係一個玩家啦，專家就真係唔敢認啦。而隨着網上嘅資訊越嚟越多啦，而家嘅錶迷咧好多時都會追求所謂對期嘅舊裝錶。意思即係咩呢？即係所有零件咧都要啱翻嗰個時期嘅，而偏偏呢方面嘅資料咧係冇一個絕對嘅答案嘅。咁啲玩家咧就要從錶殼嘅流水號大概去判斷出呢隻錶咧屬於咩時期嘅出品啦。咁啊，再根據翻好多專業玩家多年嚟嘅心得同埋分享咧，大概估計出呢隻錶應該係點樣配搭先至原汁原味。而呢方面咧，勞力士咧從來係唔會有一個 official 嘅説法嘅。再加上咧，呢啲錶閒閒地都要幾十年歷史啦，期間咧可能因為好多原因維修過而換上咗唔同嘅零件啦，甚至係 surface 面啦，引致出現咗我哋所謂嘅雖然係真錶真零件，但唔對期嘅情況。所以基本上咧，每一隻舊裝錶咧都唔會完全一樣嘅。玩呢啲舊裝錶咧係真係要做好多個功課，但係對於我嚟講咧，變相喂又有得玩又有得學，咁啊玩嘅過程中咧，你又會認識好多志同道合嘅朋友啦，咁啊透過互相嘅舐嘢，咁啊從而認識勞力士以前嘅歷史啦。咁啊相比起而家啲新錶單純嘅一買一賣，咁其實我覺得好玩好多喎。我玩呢啲舊錶咧嘅年資又唔係話非常之深啊，大概10零年左右啦。咁相比起以前而家呢啲錶咧已經貴咗好多㗎啦。咁啊閒閒地都10皮嘢起跳啦，甩皮甩骨就另計啦。咁部分好珍貴嘅型號，甚至幾十萬過球幾百都不等啦。咁但係相比而家啲新裝錶咧，升到癲晒咧，我覺得舊裝錶嗰個升幅咧，相對其實緩和好多個，仲有一個玩同投資嘅價值啦。咁啊，即係有興趣對呢啲舊裝錶嘅朋友呢，咁我好建議大家跳入呢個火坑嘅。咁我保證大家跳咗嚟之後呢，都幾難翻出嚟。我一個例子啦。
好啦，今集嘅架兩飛車黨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呢位唔係講車嘅陳生啦。咁啊，我再講多次啦，我真係唔係一個專家但係今集嘅目的咧就純粹分享我玩撈嘅心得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車佬講錶嘅話，咁啊，第時有其他 model 或者針對嘅型號，咁啊，再為大家介紹啦。咁啊，到此為止啦。喜歡呢條片嘅就記得 CLS 我哋所有嘅頻道啦。下次再見，拜拜。剛才條片係咪好好睇呢？係我哋嘅團隊好用心去製作嘅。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呢 YouTube 咧最近多咗個 Super Fans 功能，喺 like 掣旁邊有個心心，撳入去咧可以揀選支持我哋嘅金額，再按照指示就完成㗎啦。你哋嘅少少支持咧，可以令到我哋行得更遠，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睇。多謝大家！